好啦，又到聖誕倒數月曆嘅時候啦，咁今次就係到獵鐵啦。咁亦都有啲朋友問我會唔會買啊咁樣，咁當然知我姐就一定係會知道係會買嘅。咁依家就終於輪到獵鐵啦呢個。咁今次嘅包裝都好唔同嘅，好似好一大本書咁樣嘅。咁個倒袋裏邊有啲咩產品，有冇啲咩精品咁樣啊？咁同埋我都買咗其他嘅貨品嘅。咁睇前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。訂閱呢個頻道當鼓勵下我拍多啲唔同嘅片俾大家啦。好啦，咁睇多次佢嘅真身先啦，都係咁重噶啦呢度。咁啊開咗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哇，好重呢度係啦。咁佢都係有24個號碼嘅，咁大家就可以睇下係24個順住落定係點樣啦。咁我今次都係會順住開嘅，咁睇下先。因為太重啦，我之後都係會擺翻低嘅，就咁樣一本書咁樣嘅。好啦，咁我就順住次序去開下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好，咁首先就係1號，就係喺呢度咩㗎？喂，首先就係嚟個呢個 hand cream， 呢個就係杜桑嘅hand cream， 但係點解咁難拎出嚟㗎？呢個係啦，杜桑嘅 hand cream， 哇都好大支喎。咁呢個就係有45 gram 嘅呢度，係啦，第一個就好大支啦。好，咁跟住到2號就係呢個啦，呢度2號，呢個睇下先啊。哎呀，呢個琥珀嘅香薰蠟燭，咁呢個就係有35 gram 嘅琥珀，係啦。呢度睇唔睇到啊？35 gram 琥珀，跟住就到3號啦。3號就喺3號，誒呢度3號，哇好靚啊個樽！嗱呢個就係香水嚟嘅，呢一個係。睇下先啦，呢個係咩香水呢？呢個係我睇下有冇對錯先啦。呢個係睡蓮啊，冇錯，呢個係睡蓮嘅香水。咁呢個睡蓮嘅香水就係有10 gram 嘅，但係10 gram 咁大支嘅，冇錯，佢下邊都係寫住10 gram 嘅。睇唔睇到啊？大家，但呢個好靚喎，呢個我係未有嘅，呢個香水睡蓮。好啦，咁跟住就到4號呢度，4號。哇，佢呢個盒真係幾靚，即係成本書咁樣，唔會好似先前咁樣咧，來來去去都係嗰啲盒，就係個顏色唔同。呢個玫瑰嗰個嘅香薰蠟燭，呢個。咁呢個都係有35 gram 嘅，好到5號啦，5號大格㗎吧？呢個，呢個又係好大支喎。呢個係屬於咩嚟嘅咧？睇下先啊，呢個係咪洗頭嗰啲嚟嘅咧？呢個，咁呢個都係有30 gram 嘅，係啦，30 gram。呢個係咪手部護理啊？呢個手部護理嚟嘅。咁呢個就係薰衣草，呢個30 gram 嘅，都好大支喎。呢個係磨砂嘅，
磨砂潔手液啊！原來呢個後邊有中文嘅喎，點解依家會有中文嘅？平時係淨得英文嘅啫喎，依家先留意到，咁我就唔使讀得咁辛苦啦。係啦，呢個係磨砂嘅5，跟住到6號，好大嚿喎呢個，呢個6號，但係咁輕嘅。哦，呢個大家仲記唔記得啊？佢每一年都有送呢一啲嘅，咁呢啲就係即係掛喺聖誕樹嘅飾物。但係先前咧就會係3個細嘅，依家就係一大一細啦。呢啲小精品咁樣啦，2個一大一細。但係咁大個盒仲要係乜嘢添？原來係得2塊。好啦，到7號，7號呢個呢度7號，呢個香水嚟㗎噃。呢個香水，呢個係玫瑰嘅香水，但呢個都係特別花紋嘅喎，即係唔係平時嗰啲就咁得個樽咁樣。但係呢個都好大支喎，呢個有幾多呢？俾大家睇下先啊！呢一個玫瑰嘅香水，睇下先，呢個我唔知道呢個係幾多喎？呢個7.5。點解7.5會咁大支嘅？呢個7.5毫升，呢個太細粒啦，你哋見唔見到啊？係啦，玫瑰，但係真係估唔到咁大支。如果你睇開知道，平時係冇咁大支嘅香水。好啦，到8號呢個8號。都係香薰蠟燭嚟嘅，好實呢一個呢個，咁都係有35 gram 嘅啦。呢個係呢個35 gram 嘅係叫做水煙，我冇睇錯啊。咁呢個都係有35 gram 嘅，呢個都係香薰蠟燭。呢個，但呢個幾香喎。呢個都係香薰蠟燭。好啦，到9號，呢個係重啊！哇，好大支喎！呢個都，哇，好實啊！呢個都係好大支嘅，呢個30 gram 喎，呢個都30 gram 嘅，呢個係咪頭髮嗰個呢？呢個係肌膚之花，咁呢個30 gram 嘅呢個。呢個咪頭髮嗰隻噴霧啊？呢個，但係估唔到咁大支喎，30。好，跟住就到10號，10號呢度，哎呀，好實啊！呢個，哦，呢個除臭嗰個啊。大家有冇用過呢個？呢個其實幾香嘅喎，雖然佢話就話即係好似係除臭，好似個味道唔係咁好，但係呢個其實幾香嘅呢個。咁呢個都係個香薰蠟燭，咁都係有35 gram 嘅。呢個羅勒味啊，羅勒即係香草咁樣啦。呢個好，跟住就到11號。11號呢個11號，亦都係香水嚟㗎噃。咁呢個都係頭先7.5嗰個 size 嚟嘅，呢個呢隻。咁呢個嘅香味咧就係呢個珍珠貝母啊，佢個名係咁樣啦嚇。但我都未聞過佢呢個嘅香水喎，
佢今次嘅香水比較特別啲喎，唔係話普通即係平時常出嗰啲香水。如果你有睇我近先2年嗰啲香水咧，都係冇呢啲特別啲嘅味道嘅。好啦，到12號呢度呢一個12，咁都係香薰蠟燭嚟嘅。拍一聲呢個木炭啊，呢個咁都係有35 gram 嘅香薰蠟燭。呢個好，到13號，咦13號就係呢啲長形噶啦。呢個哦，呢個係杜桑嘅香水。呢個杜桑咧，其實佢如果你哋有睇開佢哋嘅香水咧，都係比較出名啲嘅，即係差唔多好多年㗎啦。呢個都已經呢個杜桑嘅香水係啦，咁樣擺清楚啲。咁呢個都係7.5嘅，都係咁大支啊！好，到14號呢度咁都係香薰蠟燭嚟嘅。呢個咁都係有35 gram 嘅。咁呢個係睇下先，呢個唔知咩香味添，呢個係咪 COL？哦，呢個係嗰個木梨啊，木梨嗰個嘅香薰蠟燭，咁都係35 gram 嘅。佢又唔會好甜嗰啲梨喎，木梨。呢個我先前都冇接觸過嘅呢個香味。呢個係啦，跟住就到15號呢度，咦細細格噶喎，呢個15號。哦，呢個係個香膏啊。咁其實每年都有嘅，咁我都冇用過，我都係攞嚟儲嘅啫。咁呢個係一個攝石咁樣嘅，呢個攝石嘅香膏。呢個咁佢呢個屬於幾多咧？屬於3克嘅香膏。咁呢一個嘅香膏係屬於咩味道咧？3克嘅，呢個係雀夢。呢個好似先前有試過攞過一次嘅，呢個如果冇記錯，都好香嘅。呢個香膏就會比較持久啲啦。呢個15號，跟住就到16號啦。16號呢個16號啊，就係啦。通常都係先前係用呢一啲咁樣嘅 size 嘅啫嘛。呢個都係佢話清除唔好聞嘅味道啦。咁其實就係羅勒嚟嘅，羅勒嘅味道係啦。羅勒味道嘅香水，咁通常先前係用呢啲咁嘅 size 嘅香水嘅啫，就好少會有先前即係咁大支咯。呢個咁呢個細香水咧，佢有幾多啊？呢個係5，唔係5喎，嚇呢個10嘅啫。呢個10號，咦咁呢個唔係7.5嘅咯喎？呢個又咪70，冇嚟75㗎。我哋睇下先，呢一個嘅香水屬於幾多咧？玫瑰嘅香水，點解佢呢度寫7.5嘅咧？應該唔止7.5喎，呢個應該有差唔多30嘅咯。我諗呢個，但我真係睇唔清楚喎。呢個係咪真係老花啦？呢個再慢慢再考究下啦。佢係寫7.5喎，點解咧？唔知道，但係呢個知道起碼有20到啦。你諗呢個係啦，咁呢個細支嘅
唔阻咁多時間啦。呢一個，跟住就到17號，17號呢度都好大夾吧？呢個17號 Body Lotion 呢個係啦 ，Body Lotion 咁呢個都係有50 gram 嘅呢個。呢個係無花果啊，無花果味道嘅 body lotion， 哦手都得嘅喎，係咯，都係兩用嘅啦呢啲。好，跟住就到18號呢個，咦？呢個都係香薰蠟燭，但係就大格好多喎。呢個呢個有幾重啊？呢個係突然間唔記得咗個名啦。呢個係橡果，呢個橡果係有70嘅呢個，即係比先前大一倍嘅橡果。呢個都係好出名，佢哋個香薰蠟燭橡果70。好啦，呢個18號，跟住做到19號，19號呢度，哇，都係大支香水喎。哦，呢個肌膚之花，呢個點解咁記得呢？因為我 friend 講過，逢係喺嗰度買嘢有 sample 嘅就要用呢一個嘅要啦，即係要呢個肌膚之花，所以好記得佢個樣。呢一個係啦。但我真係未睇到啊！佢真係太過細粒啦，但係都係大支嘅。估唔到今次咁多大支喎。好，咁跟住就到20號啦。呢個20號呢度，呢個都係護手霜。哦，潔手液啊！呢個係。呢個係薰衣草嘅潔手液，呢一個，咁呢個都係有30 gram 嘅呢度。但係點解有中文呢？係咪依家需要多啲中文？好啦，到21號，21號呢度，呢個21號，咁都係香薰蠟燭嚟嘅。呢個香薰蠟燭，咁呢個香薰蠟燭都係35 gram 嘅啦。咁呢個就係檀香啦。呢個香薰蠟燭，好，跟住就到22號，22號呢度呢個，哦，呢個係個香梘嚟嘅。呢個其實佢個香味係特別嘅，不過我硬係覺得依家呢啲時候呢，就即係已經唔會再用啲咩香梘㗎啦。咁我就會擺喺櫃桶度嘅。大家有冇試過呢？即係擺喺櫃桶度係會比較香啲嘅。我就冇真正即係攞嚟沖涼去用嘅。呢個杜桑嘅，開埋俾大家睇下先。係啦，佢都係圓形一個餅，應該睇唔到啲紋。不過都係個名嘅啫，佢都係貼貼個名印咗喺度。杜桑嘅呢個香梘，好，跟住到23號啦，23號呢度呢個，啊都係大支香水喎，呢個。呢個即係就係起碼有20㗎啦，呢個嘅香水，呢個都係着夢嘅香水，呢個
咁樣擺仲清楚，係啦，都係屬於大支嘅。好啦，到24號啦，呢個24號，哇，好大支喎！呢個成個手榴彈咁樣嘅噃，呢個睇下先啊，呢個都係香水嚟嘅，但係呢個真係好大支喎！呢個香水，呢一個係我唔知咩味啊！呢個大家知唔知咧 ？V 字頭，我真揾唔到，但係呢個真係好，我想試下聞下，幾特別喎！呢個香味，不過我中意佢嘅原因都係因為佢哋嗰啲香味咧係比較特別啲，即係唔會話喺出邊咁容易揾到咯。咁呢個樽都係好靚嘅，但係呢個真係睇唔到佢係咩香味啦。呢個，係咯，唔係呢個啊，咁呢個係邊個啊？唔知啊，有貓字我都唔識睇添 ，sorry 啊大家。咁其實我係有翻譯到嘅，但係我真係睇唔到佢嗰啲名啊，陰公。咁希望大家會知道呢一個係咩咧？我真係仲未睇到住。係啦，呢個嘅香水。咁但係呢個係我真係唔知。肌膚脂化已經唔係啦，杜桑又唔係啦，呢個茉莉sorry 唔知道，我仲未揾到佢嗰個名。希望大家知道呢個係咩香水啦。呢個好啦，咁都俾大家睇下。好啦，咁都睇下佢 total 係有啲咩產品先啊。咁佢 total 咧，如果你話香薰蠟燭35 gram 嘅咧，就有6個嘅，係啦，6個。呢個仲有呢唔係7個喎，係啦，7個嘅。咁樣俾大家睇下啦，就呢7個嘅，咁樣睇好睇啲。一個有7個，呢個嘅香薰蠟燭35 gram 嘅。咁另外70 gram 嘅咧就有呢一個啦，橡樹。咁同埋呢個頭髮嘅噴霧啦，估唔到佢有咁大支啦。咁另外都有呢個比較新啲嘅香水，呢個形式嘅就有2支嘅。咁另外大嘅咧，估唔到佢哋有即係咁大支嘅香水，咁都係有4支嘅。係啦，咁另外仲有呢個 size 30 gram 嘅，係啦，呢個潤膚即係 hand cream 咁樣啦，呢個就有2支嘅30 gram。咁另外仲有呢個大支啲50 gram 嘅，呢個lotion 咁樣啦，呢個。咁仲有呢個非常之大支，呢個都係屬 lotion 嚟嘅，杜桑。咁仲有個香膏啦，其實每年都有一個㗎，呢個係鐵嚟㗎，所以好硬淨。咁另外仲有呢個嘅香水，都係好大支嘅。呢個係啦，呢個都有 gram 數睇到啩？呢個我都係睇唔到呢個。50，呢個有50嘅，所以覺得好大支。呢個50。同埋個香梘係啦，咁 total 就呢度啦。佢個盒係點樣先啦？佢個盒睇多次，今次真係好靚呢度。同埋佢本身個面咧都係好靚嘅，睇一次。咁另外我都俾大家睇下佢另外嗰啲產品啦，因為我就會 send 翻相出嚟嘅。今年真係好靚，有呢啲咁樣轉下轉下，咁其實每年都有㗎啦。呢都係咁樣轉下轉下啲嚟嘅。
咁就呢啲啦。呢個其實我買咗嘅，咁我就買咗呢個。冇錯，呢個其實都係冷杉樹。點解咧？其實佢每年都會出冷杉樹嘅，因為佢就係聖誕樹嗰個味道啊。咁我就買一大支嘅，咁我就唔拆住啦。呢個190g嘅，即係裏邊相裏邊大支一個，細個就90g嘅。跟住就係到啲香水，呢一個其實真係好特別嘅呢個。呢個其實佢係都係冷杉樹嘅蠟燭，咁佢就有25日嘅，咁佢就你可以即係好有儀式感咁樣每日點一下咁樣咯。但係我就有啲糾結咯。你講真，即係香港地區你整支咁嘅嘢去點咧，對於我嚟講就唔係咁啱啦。咁大家如果中意嘅話咧，都可以即係買下嘅。呢個係屬於比較特別啲。跟住就有即係3個細個嘅，應該都係35g嘅香薰蠟燭啦。咁其實有啲除咗34號之外咧，其實係啦，佢應該都係有噶啦。橡果啊，面頭嘅橡果。跟住仲有啲飾物，但係飾物好似唔多覺有喎。即係我嗰日去拎嘅時候唔多覺有。咁仲有呢啲係啦，佢都有幾多呢啲嘢嘅。咁我都擺翻大張相喺度嘅。咁另外我都買咗另一個嘅香薰蠟燭。大家唔知記唔記得咧？我先前有講過，即係佢哋有好多大嘅香薰蠟燭。咁我淨係會接受到最大嘅就係600，就係呢個600啦。咁我見到佢嘅時候咧，我就忍唔住買啦。因為其實我差唔多已經儲齊晒㗎啦。咁我就呢個係新出嘅。咁呢個就係琥珀嘅味道。咁佢呢個琥珀咧就係啦，都係600，因為佢呢個就已經係即係3個芯噶啦。如果你話即係1500嗰隻5個芯咧，我真係冇辦法接受到。我之前講過啦，即係成個桶咁樣。呢個就係新入手嘅琥珀味道嘅600g嘅，咁都係啦，3支芯嘅呢個。咁唔知大家會唔會即係都會買下呢啲即係比較大個啲嘅咧？咁我就入手咗呢個啦。咁同埋佢今年咧都有送到個袋嘅。咁上年都有送到噶啦，咁就啱啱好可以袋到個聖誕倒數月曆。咁仲有就係佢都有送到一啲sample 俾我啦。咁我頭先都已經講過啦。逢係如果佢哋可以送到 sample 俾我咧，咁我都係會揀呢個啦，肌膚之花。咁所以大家就唔好問我係咩香味啦。我而家通常 sample 親嘅咧，都係會用呢個香味，就係俾我個朋友噶啦。咁佢 total 都俾咗有7支嘅，係啦，4個呢啲 size。就3個呢啲小 size， 咁小 size 嘅就係有5g， 大 size 嘅咧就係有咦呢度冇寫嘅，呢個係有寫到係5g嘅，呢個就睇唔到，應該都係5g係嘛，應該唔會太大支嘅啫。咁另外都有送到2個呢個，咁都係同一個香味噶啦。咁呢都係細細支嘅，一共就咁樣，就揾個小袋裝住，就咁樣啦。好啦，咁就暫時就係咁多啦。咁至於我仲有冇聖誕倒數月曆開箱呢？係有嘅。咁唔知大家今次估唔估到下一季係乜嘢呢？會唔會有人想估咁樣呢？咁希望大家都中意呢啲咁嘅片啦。咁記住有啲咩就可以問下我。咁就盡量解答啦。咁我都希望可以繼續可以拍到片俾大家睇下嘅。好啦，咁今次就到呢度啦。記住有啲咩留言俾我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